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啊，什麼都講啦，乜都急咧，就嚟到呢個鳳城春秋嘅餐館。呢個門口咧係有塊木雕嘅鳳凰。呢個係呢個餐牌，係呢間嘢咧係1965年喺春秋度開始做到而家啦。哇！呢個十分好食嘅椰香芋頭糕，佢係將芋頭打碎佢嘅，呢個係入邊嘅裝飾之一。呢個清蒸龍脷，呢個清炒芥蘭，十分之清淡。呢個正門個 counter，呢個芝麻糊啊，十分之清淡，十分之好食。呢個呢就更加好食嘅紫米糕。好啦，今日短短小菜介紹下呢間嘢呢，十分之好食。呢個第日再去邊度呢，再介紹俾大家啦。祝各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拜拜。